不過大家都知下，即係政府嗰個財政有一定壓力啦嚇。咁喺壓力情況底下，點樣能夠即係盡量再俾多啲藥物方面嘅資助咧？咁呢個都仲需要大家繼續努力去爭取。跟住嚟，我諗就住呢個環節咧，不如我哋可以即係開放俾台下嘅朋友啦。就住一家呢個入藥機制有冇啲咩嘅問題啊、意見啊？我諗尤其是即係在座當中都好多藥廠嘅朋友啦，會唔會有以往係試過即係真係嘗試用呢個機制入藥，不過咧就有咩困難咧？咁大家可以俾時間大家啦。你好，你好，唔該。我想問咧，因為我聽翻嚟嘅反應咧，就係啲藥增加適應症嗰陣時咧，佢要重新再去排過第二條隊，但係第二條隊咧係長啲喎，耐啲喎。咁其實嗰隻藥已經舉例用開乳癌，依家轉咗去肺癌啱用嘅時候，咁其實乳癌嘅病友都食得啦。咁肺癌病友你仲要驚佢有危險，咁就好似慘啲喎，因為佢唔食，佢已經都走緊㗎啦。難聽啲講句，咁你點解仲要慢慢多？應該調翻轉嗰隻藥已經食緊用緊係安全嘅，你應該優先俾佢試添啦。即係我個人覺得係，但係冇理由反而係慢咗。即係其實擴闊個適應症呢個樣嘢都係應該要同時一定要加快。即係尤其是我哋癌症啲晚末期嗰啲藥物，好緊要嘅時間，好緊要嘅，一個月都可能等唔到嘅。唔該。咁啊，正如陳議員咁講咧，我係好 frank 嘅，我好坦白，我真係要同大家好坦白。第一咧就係設立一家之後咧，其實政府係有撥一啲資源俾我哋嘅，但係咧嗰個資源上面同成個工作量上面咧，我哋發覺咧都幾大挑戰。頭先我講啦，即係兩個 CPP 嗰個咧，我哋都已經係話既然我哋發覺嗰個風險相對比較細，如果啲係好直接，其他國家睇完啲臨床數據真係好有效，同埋安全性係可控嗰啲咧，基本上我哋都已經係透過一啲最簡單嘅方法去做審批。目的係咩咧？目的就係我哋想將嗰啲資源咧撥咗去處理一家。攞個例子啊，一家咧基本上我哋同事要做成千幾頁嘅一個文件，跟住咧要喺個會度咧用1個鐘頭去講解翻俾啲委員聽，先至可以去討論究竟嗰個個案審唔審批。即係你相信嗰個成個資源上面咧係幾大量，咁所以變咗咧喺呢度咧，我哋好多嗰個資源上面咧，我哋已經調撥咗去處理一家，因為佢嗰度仲有一紮臨床數據同埋本地嘅專家報告。而我哋嘅機制上面咧，當我哋有一啲華人又好係本地嘅臨床數據同埋一啲專家報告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經過翻我哋自己個專家庫，我哋而家有56位海外同埋本地嘅一啲臨床專家，俾佢哋睇究竟喺呢啲咁嘅個案啲資料上面咧係咪可以接受？跟住咧有需要咧，我哋仲要請一個獨立嘅專家去評審嘅。所以你見咧，我哋係好嚴謹咁把關。我想講翻咧，就係當我哋做呢樣嘢嗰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咧有啲個案申請咧，我哋真係基於佢嘅數據，我哋係批唔到嘅。即係當然我哋見到澳門批咗，但我哋批唔到就係因為我哋覺得嗰個數據上面真係支持唔到。我哋本地嘅專家覺得係唔得，可以再補交啲資料，咁先至可以再做個審批。所以其實你睇到嗰個背後裡面嗰個工作量幾大。咁另外一個問題出現咩咧？就係當我哋去資源上面調撥咗喺度咧，其實嗰個所謂轉適應症咧，就排喺另一個隊嘅。香港呢個可能陳議員要幫手咯，因為咧香港嗰個收費咧，第一申請就1200幾蚊，即係我諗全世界收嗰個藥物註冊費用嗰個收費非常非常之低㗎啦。跟住另外就係當你註咗冊之後，改一啲詳情係唔收費嘅。即係連最基本中藥佢都收費，即係中藥嘅註冊嗰邊都收費，但係香港西藥嘅註冊改詳情佢係唔收費嘅，咁導致一個咩情況咧？就係我今日又改下，聽日又改下，咁啊變咗你咪一路喺度累積緊，因為我哋又唔可以話我俾你行先噶嘛，通常就係你申請嘅，咁你提交咗，咁我哋咪喺嗰個隊嗰度一路處理咯，咁就有出現一個咁嘅現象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唔係好死板嘅，我哋都話有啲個案如果係緊急嘅，我哋都會攞出嚟處理先嘅。
或者有啲咧係相對比較容易簡單，我哋都嗱處理咗先嘅。所以其實我哋本身啲同事咧都好有彈性呢樣嘢。咁但係始終咧有啲我哋杜絕唔到，就有啲咧佢哋係太多瑣碎嘅申請咧，其實佢哋好成日密密咁遞交申請咧，就導致到我哋嗰個處理量係比較大。咁講翻嗰個身家適應症，頭先我都有同藥廠啲同事分享啦。其實幾個情況嘅，我哋依家原則上我哋係接受喺一家嗰個概念或者原則下，我哋處理呢個改適應症。咁但係咧有啲就係我哋頭先分享就係有啲咧，其實佢因為本身佢可能就喺唔同嘅國家攞到嗰個上市許可，咁跟住咧佢就會用嗰個國家嘅一啲所謂叫說明書或者嘅產品資訊嘅，咁佢作為香港嗰個銷售嗰個說明書。咁但係當原來增加個適應症係其他審批國家嗰度咧，咁變咗佢提交俾我哋咧，我哋又要同佢跟進翻，因為嗰個成個說明書嘅內容就已經係唔同咗嘅。咁我哋又要同佢跟進翻裏面相關嘅資料。咁呢個第一個情況啦。第二個情況就係，因為一家背後咧，其實就有啲本地臨床數據啊嘛，同埋嗰啲專家報告。咁既然你之前批嗰個，我哋已經有啲數據係支持呢一個適應症，之後加個適應症，你有冇呢啲數據支持咧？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依家比較掙扎呢樣嘢。咁當然你話原來嗰個其他批嗰啲喺嗰個地方都有做一啲亞洲人種嘅，係咪可以作為嗰個支持咧？咁我呢個就開放嘅，即係我覺得只要啲數據可以支持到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可以接受。所以變咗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，我覺得我哋係我哋所有都 open mind 嘅，即係我哋藥監咧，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哋好有彈性去處理每一個，但係我哋唯一咧就係一定要係保證嗰個藥品係安全、有品質同埋成效咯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之後我哋都加適應症嘅，我哋依家會同啲藥廠傾一傾咧，究竟嗰個成個流程應該可以點樣走咧，可以加快呢個程序。唔該。